今日一大早上到格林村嘅觀景台去睇南迦巴華嘅日照金山，穿過油菜花田嚟到蓮花形狀嘅觀景台。可惜今日天氣超級差，啲雲勁厚，只係睇到白茫茫一片。等咗差唔多超過半個鐘都完全冇變化，可惜。唯有等我發揮創意，將南迦巴華嘅日照金山概念圖送俾大家。下一站嚟到金燈村黨群服務中心，呢個村其實冇咩特別景點，點解我哋會嚟呢度呢？原來喺金燈村可以申請一個1級邊境巡邊勇士嘅證書，然後我哋嘅拼車師傅仲好有儀式感咁樣為我哋頒發證書。我哋好好彩，咁啱嘅號碼係第8808人，勁想等多80個人湊夠4條8。雖然個證書冇乜用，不過又幾過癮，大家嚟到密脫都可以嘗試申請一下。下晝食完飯再上多次觀景台去睇南迦巴華峰。雖然個天氣都好轉咗，不過仍然都睇唔到佢嘅山頂。南迦巴華作為西藏嘅眾山之父，佢嘅峰頂長年積雪，唔容易顯露真面目出嚟。仲好記得當年喺色季拉山塞車咗10幾個鐘，都睇唔到佢嘅山頂，所以明白睇到佢嘅珍貴之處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可以順利一覽全貌啦。下一站我哋去到熱帶雨林徒步，尋找密脫神樹。哇，這個樹也是很高。哎，你看，這樹長得。終於行到嚟目的地，我哋眼前嘅神樹叫做新達布，喺門巴語嘅説話嚟講，即係神樹咁解。佢嘅品種係不單松。國家之前做過統計，喺格林村附近總共揾到8棵70米以上嘅不單松巨樹，而我哋面前嘅新達布確定為高度76.8米，樹王嘅稱號名副其實。附近會有不單松嘅科普介紹，隔離仲有新達布嘅1比唔知幾多模型。我企咗喺佢隔離，高度持平，係咪代表我都有76.8米呢？最後想同大家分享，喺網上訂完房之後，有一個旅途幸運籤，我抽中咗上籤聖山布里。正就係我今次嘅終極目標，在岡仁波齊一場震撼靈魂的朝聖之旅，不談信仰，只為修行。